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e 啊。今次咧我就要分享我一個好重大嘅決定，就係箍牙啦。咁首先講下我排牙咧有啲咩問題先啦。咁咧大家見我平時影相咧可能會覺得冇乜嘢嘅，因為我有呢度半排牙咧就比較正常，但係呢邊咧其實係好亂㗎。咁可能影相可以就角度啦，咁但係咧講嘢咧真係呃唔到人啦。咁啲牙咧係好似飛出嚟咁樣㗎。其實你係見到咧個中線咧，大家睇一睇個中線咧係對唔齊嘅，同後面嗰排牙咧係對唔齊嘅。咁所以咧成排牙睇落去就會好似打風咁啦。咁同埋咧細個有好多嗰啲童年陰影啦。啲人會係咁改你花名啦，話你崩牙妹啊、爆牙妹咁樣啦。咁就雖然可能聽慣咗，但係有陣時諗起都會覺得有啲心酸嘅。同埋即係好多親戚都叫我話你箍牙啦，咁點解唔箍啫？咁其中一個就係因為錢嘅問題啦。咁之前一直都係做學生啦，咁即係都未揾錢咧，咁就唔敢去花咁大筆錢咧去擺喺自己排牙上面嘅。咁咧自從返咗工冇耐之後咧，就即刻決定去箍牙啦。咁我今次箍嘅咧就係隱適美，就係大家咧所謂嘅隱形牙箍啦。我第一次去咧就係要去倒模先嘅。醫生有咗你個牙模咧之後咧，就會 send 去美國嘅隱適美嘅總部啦，就會幫你去分析啦，同埋睇下設計晒成個療程，睇下你點樣先可以咧箍到一棚完美嘅牙嘅。醫生咧喺隱適美嘅角色上面咧，就好似你嘅顧問咁樣啦，同埋係幫助你負責調整你嘅牙啦，同埋幫你洗牙啦、補牙啦，同埋剝牙嘅。咁同以前普通拉鋼線嗰一隻佢嘅角色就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可以預覽到成個隱適美嗰個療程咧，個進度係點樣啦，個結果係點樣嘅。所以點解咧佢會比起傳統嘅牙箍咧，真係會貴1倍左右嘅。咁而家嘅隱適美咧已經係進化咗㗎啦，唔會好似以前嗰啲咁樣咧，就話比較棘手嗰啲 case 做唔到。而家咧係可以貼嗰啲叫 attachment 嘅一啲白色粒粒啦，同埋可以好似傳統牙箍咁樣拉橡筋都得嘅。咁我1月頭去倒模啦，咁就2月中左右咧就收到姑娘嘅電話咧，我可以去睇一睇我隱適美成個 animation 啦，同埋嗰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大家都應該好期待睇一睇我咧亂撞光嘅 before 圖嘅，即刻去片。哇！大家睇到我排牙係咪好唔齊呢？首先個中線咧係完全歪咗嘅，仲要係足足1個牙位喎。咁成排牙咧仲要係斜咗啦，同埋隻爆牙咧又突晒出嚟，好核突喎。如果打側睇嘅話咧，好明顯會見到我有一隻門牙咧係哨咗出嚟㗎。咁醫生咧就話我啦，要剝一隻嘅小臼齒啦，就係我打咗交叉嗰隻啦。跟住就將成棚牙向右拉，對翻齊條中線，咁隻爆牙最後咧都會拉翻落嚟嘅。大家睇完我咧一棚亂撞光嘅牙之後，應該好期待我箍出嚟嗰個效果㗎啦。咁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我嘅 after 圖片咧。大家係咪好心急想睇下我箍完之後會點呢？我箍完之後咧就會係噔噔就係咁㗎啦。咁條中線咧已經對翻齊晒啦，同埋隻爆牙咧就拉翻落嚟啦。咁啲牙咧亦都冇以前咁哨啦，講嘢嘅時候個嘴咧就唔會嘟住咁啦。而家我哋就睇下個動畫，感受下我嘅艱辛旅程啦。一開始咧就見到我棚牙好努力咁歸位、歸位再歸位，爆牙咧都拉翻落嚟啦。咁去到後期咧，其實已經算都幾齊噶啦，但係咧都幫我咧推翻入少少，咁樣咧就會再齊啲啦。睇完個 animation，大家係咪都燒着晒呢？咁但係做到成個效果嘅咧，就需時比較長啦。咁我總共要套50套箍嘅，咁人哋一般咧都係30至到40零套箍嘅啫。咁我就特別多啦，因為拉中線咧，醫生就話原來係一個最麻煩、最耐嘅一個 case 嚟嘅。咁我就要用大約2年幾嘅時間咧，先可以
拉翻正條中線，但係個效果咧就令到我非常非常之滿意，同埋非常非常之興奮啦。最後啦，就到一個大家最關注嘅問題，就係價錢啦。成個隱適美嘅療程就係需要45,000蚊嘅，係啦。咁就總共50套箍啦，就箍2年幾嘅。咁喺第一次倒模嘅時候咧，就要俾咗第一次嘅錢，就係5,000蚊嘅。咁其實佢就話5,000至到1萬蚊啦，咁我就梗係俾最少啦，就俾5,000蚊先嘅。剩翻嘅錢咧就要喺你嘅療程入面咧慢慢攤分啦。咁我嘅醫生咧就比較好嘅，俾你隨便咧每次你中意俾幾多都得嘅，俾500或者唔俾啊，或者你俾一次過俾晒亦都可以嘅。到最尾你要俾晒啦，當然。咁但係如果你負擔即係可能你嗰個月手緊少少嘅話，咁就可以俾少啲咯。咁你闊綽啲咁就可以一次過俾多啲，咁之後就唔使捱得咁辛苦啦。至於我嘅醫生咧係邊個咧？咁我就唔喺片段入面講啦。咁我個 blog 咧就會再介紹得詳盡一啲嘅，會講晒成個咧我嘅奮鬥史啦，我嘅決心要去箍牙嗰個歷程啦，同埋醫生嘅資料啦，同埋我設立咗一個箍牙嘅 FAQ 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一下。特別係咧有決心想要去做隱形牙箍嘅人，當我攞到箍嘅時候咧，就會再拍 video 咧去分享我啲箍係點嘅樣啦，同埋戴咗箍嘅感覺嘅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